我哋今日真係郊遊遊啊！哇！我又嚟探佢哋啊！我覺得佢哋特別靚嘅，唔同品種。流水聲，不過好少水啊！我好中意佢啊！佢係啱啱長出嚟嘅，幾幼嫩。大個咗可能係咁噶咯。我哋又嚟呢度啦，呢度要嘟八達通，嘟，咁我就可以行入去啦。嘟錯機啊，入錯閘啊，呢個先係嘟。成年冇力入錯閘，行啦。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哇，啲草勁密啊，好似綠野仙蹤啊！我哋又嚟咗綠野仙蹤嘅地方。呢度呢啲草密到咁喎，挨住腳行啊要。哦，好耐冇人行咩？哇，魚啊，魚嚟嘅！我話咁大條，頭先我以為乜鬼，走咗落去了。浸腳，好舒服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夏天啊，今日決定唔着鞋啊，感受下呢個石頭吉腳嘅感覺。行過去唔知行唔行到咧。呢個係同大自然最緊密嘅接觸啊！腳底按摩啊！哇！嗱，洋葱又帶咗呢個星星番茄，好好食嘅呢個星星番茄。哦，有人一開袋我就覺得奇怪，毒氣攻擊啊！正，哇！有隻嘢想嬲啊！坐下呢，勁大雨啊！你睇下，落雨落到濕晒啊，周圍都。不過影唔到啲雨。影下啲水你就知啦，係咁滴。哇！雨後陽光同埋雨後蜻蜓，頭先呢落到不得之了。而家我同大家去睇下出邊有陽光，超靚。